方式好似講緊歷史。我講嘢嘅方式好似講緊歷史。係啊。可唔可以永遠都唔好再洗呢一個被啊？好臭啊！好。好啊。嗱，咁同學仔。洗完之後仲臭。係喎，快啲聽住啦！各位同學仔，咁我哋寫議論文唔單止要講自己嘅理由喎，仲要反駁對方嘅反對意見喎，咁樣咧就叫做反敗為勝啦。我哋逐步嚟睇下點樣可以寫好呢個駁論啦。3大技巧，第一咩叫駁論啊？駁論就係反駁其他人嘅乜嘢反對意見係咪？喂呀！大家要記住，首先要讓步先，讓步係非常之重要，就係同意咗對方嘅觀點先。例如話，誠然有啲人擔心小學生嘅自制能力比較弱，會沉迷手機。例如零食咁樣，誠然有啲人擔心咧，小朋友唔能夠控制自己食零食嘅份量，咁就過分沉迷零食，過分食太多嘅薯片啊、雪糕啊，而影響身體。但係跟住講自己嘅觀點啦，揾漏洞係咪？指出對方嘅觀點嘅漏洞所在。媽媽，呢種觀點咧過於偏激喎，因為手機本身只係一種工具嚟嘅啫，有好有壞，就睇你點樣善加利用，係咪？定係攞嚟沉迷打機？零食都一樣啦，係嘛？有啲小朋友上堂嘅時候咧，小息嘅時候會覺得肚餓，零食咧就醫飽佢哋個肚喎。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係好好善用，唔係好好把握嘅係嘛？零食咧就不斷喺度食，導致到黐肥啊、過重等等問題係嘛？咁最後你就要提出你自己嘅解決方案啦，係嘛？反擊，諗辦法解決。我哋而家講緊啲咩啊？講緊2個例子撈埋一齊啦。學生應唔應該帶手提電話？有啲人認為唔贊成㗎嘛，係嘛？咁我哋就要講話，我哋唔應該因為怕浸親就禁止游水，得唔得㗎？怕辣親就唔準人煮嘢食喎，得唔得㗎？都唔得啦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只要同屋企人約定好一個使用嘅契約，定下時間限制，沉迷嘅問題就迎刃而解啦。例如家長可以點樣幫小朋友去有分寸地去買零食啊？例如家長可以配合啊，一日俾5蚊零用錢嘅小朋友，咁個小朋友咪唔會過分去食零食咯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唔需要一刀切去禁止食零食啦，明唔明白？呢個就叫做駁論啦。好啊。好啊。好啊。咁我哋再嚟一次啦。我哋睇下學生應唔應該帶手機嘅駁論點樣寫咯喎？你讀啊。誠然，橙色字讓步啦。誠然，確實有啲人擔心小學生嘅自制能力點樣㗎？好薄弱，會沉迷手機，甚至乎影響視力喎。然而揾漏洞出嚟啦，呢種觀點咧係過於偏激嘅喎。點解啊？因為手機本身只係一種工具，問題係在於使用者嘅使用習慣，而唔係呢個工具本身。所以點樣反擊啊？我哋唔應該怕浸親就禁止游水，怕辣親就禁止用火，咁係唔啱嘅係嘛？只要屋企人能夠同仔女達成使用契約，定下時間限制，咁沉迷嘅問題就會點樣啊？得到解決啦，可以迎刃而解啦。OK，呢個就係完整駁論嘅寫法啦。咁而家到同學仔，大家可以試下寫呢個駁論啦。